大家好啊！今日星期日啊，星期日咧就輕鬆啲啦，傾下閒偈啦嚇，就唔再討論嗰啲世界局勢啊或者點樣啦，因為講呢啲嘢咧，即係嗰個心情同埋嗰個負擔好沉重。因為無論講呢啲嘢咧，講乜嘢都好啦，無論講英國又好啦，講美國又好啦，以色列啦、巴基斯坦、巴勒斯坦、印度係嘛，又講香港咧，有好多人咧。即係唔知點解咁得閒嘅，即係都覺得你係冇資格講，即係話你係即係唔好講啦，係咪先？呢啲又唔關你事，咁支持你嗰啲即係講香港嘅嘢又唔關我事，甚至乎尋日出嗰條片啦，講關於英國係嘛？英國我哋自己切身嘅問題嚟㗎啦，係嘛？呢個英國工黨政府係嘛？即係我哋對佢嘅不滿，我當然可以講啦，因為我係英國公民嚟㗎嘛，係嘛？我呢度交咗幾十年稅，係嘛？我當然係有嗰個理由去講啦，係嘛？即係個身份啱啊，都唔得喎，係嘛？即係可能講嗰啲嘢咧，就係即係有啲人唔中意咯。可能啲人覺得佢哋選咗工黨啊，即係覺得冇問題咯嚇。唔係工黨問題啦，係其他人問題啦嚇，我唔知。所以咧講乜都唔啱，好得意啊！呢個世界而家，你哋有冇發覺呢個咁嘅現象係嘛？甚至乎咧，我聽過一個 comment 咧就仲好笑。譬如我早前我係即係評論即係伊朗咧就以色列啊、伊朗美國咁啊個衝突啊嘛。咁竟然有人話：喂，你有冇去過伊朗？咁你有冇去過伊朗啊？有冇去過伊朗？你有乜資格講咁？即係話要去過嗰度先有資格講。咁我而家住喺英國住咗幾廿年都有資格講啦喎。咁啊原來又係冇資格講嘅，所以咧就真係好得意啊！呢個世界係咪？都唔知點同呢啲人去討論或者係去即係談論一啲嘢。無論你幾有point 都好啦，即係話我唔敢我自己好有見地係嘛？咁但係我都唔係無的放矢啊，甚至乎好多朋友所講嘅嘢其實都有 point。咁諗埋嚟講啲嘢啱唔啱？咪強詞奪理啊！咁咧就係啦，不如今日禮拜日唔好講呢啲嘢，講下啲風花雪月嘅嘢啦。好似尋日咁咧，尋日咧就除咗出一條片關於即係世界局勢咧，我就心血來潮整咗個 music video 啊，叫做三人行咁樣。咁其實我整呢啲 music video 咧，唔係即係想整就要整嘅，即係一定要有嗰個心情去整。即係突然間咧，即係以前啲人叫做抽起條筋啊，突然間抽起條筋。有嗰個感覺，有感覺嚟啦，先去整。咁點解我會咁中意整呢啲咁嘅嘢咧？咁我曾經提過啦，因為我咧好多呢啲相，我有好多呢啲咁嘅 video。喺咁多年嚟咧，我諗相信係自從悉達圖夫人開始咧。嗱，我悉達圖夫人開始嗰陣時咧，我係好窮嘅，我係冇錢。嗰陣時係讀緊書，讀完書出嚟冇耐咧，就係揾到嘢做啦，嗰陣時去咗電話公司做咯，就做學徒。我好記得咧，就係報名嘅時候咧，即係叫做入職嘅時候啊，就係1100幾蚊港幣啊一個月。咁啊入到去之後咧，就啱撞著咧就係薪金調整啊，即係加薪啊。咁我記得入去係1200幾嘅一個月啊。咁你夠唔夠使啦咁樣？咁啊唔係幾夠使。咁所以嗰時都幾窮下，同埋自己嗰陣時就冇諗過話揾兼職咯。即係我成日對呢啲嘢咧，即係懶閒。但我好多朋友好多同學仔咧，畢業之後咧，哇好勤力揾錢，一日打幾份工嘅嚇。朝頭早啊翻一份啦，夜晚又翻份通宵咁樣，翻啲酒店通宵啊咁樣嗰啲咯嚇。放咗工啊又走去做一啲part time 啊派傳單咁樣，好勤力嘅。但係我咧冇。唔知我係咪同啲錢有仇嘅？做翻嚟咁話嘅，話我同啲錢有仇，咁的確係，即係同啲錢有仇嘅。咁啊，所以嚟講咧就係話俾你嚇一嚇添。咁咧係啊，咁咧所以我就比較即係冇乜錢。咁嗰陣時你咧就係買唔到相機，冇相機，直至到去到做咗好多年嘢咧，先至買第一部單鏡反光手機。咁之前係用咩相機啦？我第一部咧係嗰啲叫有冇聽過個牌子啊？叫做Monica
唔係 Konica K-O-N-I 唔知 K-A 咁樣 Konica 咁樣，唔知100蚊一部，90蚊一部嗰啲傻瓜機咁嘅影，就影到而家影咗都有好多千張相。我而家總共儲埋有5-6千張相 ，video 不夠其數啦。我玩 video 咧就係由1988年、89年到開始玩 video 咯，即係攝錄機咯嚇。咁你又點解會玩咧？咁咧就係因為中咗六合彩咯，中咗六合彩3獎好似我記得好似中咗7000幾蚊係咪？咁啊啱7000幾蚊又啱夠買一部嗰啲攝錄機，咁大部到咯，長長地嘅，就唔係好大部嗰啲叫做 NH 嗰啲咩話叫嗰啲咩大咧大餅帶嗰啲咧叫做 VHS 係，又唔係嗰啲就細個少少，7000幾蚊擺晒落去就買咗咁啊，就開始玩 video 咯咁，所以儲埋多啲咁嘅嘢。而我本身我點解咁中意做呢啲嘢咧？就係因為想將嗰個即係自己睇到嘅嘢啦，或者自己經歷嘅嘢咧記錄落嚟咯。其實最好嘅方法就係用相片啦，係嘛？如果有埋 video 更加好啲嘛，更加生動。咁記落嚟之後啦，咁咪將佢儲好啦，總有一日會有用嘅。我嗰時冇諗過咧，就係嗰個科技世界咁先進係嘛？即係可以有一個互聯網咧，會將你嗰啲影片啊或者照片咧，甚至乎可以自己咧做剪輯啊，再製成一啲叫做短片啊或者 music video 咧，咁啊公諸於世，從來冇諗過係嘛？咁但係我嗰時都會儲起佢嘅，同埋咧係要好仔細嘅分下年份啦，係嘛？即係邊一年嘅呢啲相裏邊有啲乜嘢叫做事情發生咧嚇，或者關於乜嘢咧？譬如話關於生日啊，關於過年啦咁樣，即係分得好仔細。因為我嗰時我覺得咧應該係有機會用到，咁即係可以用到咧就係收埋嗰啲叫做 video 啦，係嘛？或者嗰啲相咧就可以做好多嘢咯。咁啊，尋日製嗰個3人行啦，咁樣其實好大感觸㗎，因為即係睇到翻啲相同埋呢啲嘢咧，會睇到即係諗翻以前嗰啲樣係嘛？嗰種過程咯，即係甜酸苦辣啊，有開心有辛苦啦，係嘛？咁你話我同我陶夫人咧咁多年咧，即係由識嗰年開始到而家咧，個感情係點嘅咧？咁其實感情都好好嘅，仲係好好嘅。咁你話之間有冇啲咩發生啲咩問題？當然有啦，係嘛？有嗌交啊，好激烈嘅爭吵都有。尤其是喺過咗嚟英國之後啊，嗰種咁嘅生活模式嘅轉變，同埋咧就係嗰種即係唔習慣咯，長時間工作啦，攰啦，係嘛？同埋咧就係即係有啲嘢唔同諗法咧，就拗撬啦，自取啦。咁這啲嘢咧就會爆發㗎啦嘛，因為嗰個情緒冇出路。咁而家移民嚟英國嘅朋友咧，好多都有啲咁嘅問題。但係我見到好多人咧投訴咧，不外乎都係投訴啲嘢唔好食啦，或者嗰啲生活習慣唔同啊，或者投訴下嗰啲英國人啊嗰啲西方人嗰啲態度啊因為例如又或者嗰啲咩啊衞生條件又唔好啊有啲又老啊咁啊最多就係投訴就係食咯食。咁近期就投訴嗰啲叫天氣啦。咁呢個禮拜尾咧，佢又熱浪喎今日都幾熱啦今日都有我哋呢度都有20鬆啲度啦。聽日再熱啲，有25度。但係咧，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咯。我屋企冇冷氣嘅從來都冇，亦都唔會裝，因為冇需要咁啊打開個窗咁啊都好舒服噶啦。咁係咯。但係我就冇睇到有啲乜嘢特別嘅朋友咧，佢係講到係嗰個情緒嘅問題啊，即係嗰個夫妻之間情緒問題，或者係關係問題，或者夫妻之間或者子女之間嗰個情緒問題咯，冇提過噶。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最緊要嘅問題譬如你哋又唔好食咁你唔食啫，自己煮咯，係嘛？但係如果你個夫妻關係或者你同你嘅子女關係壞咗嘅話咧，你唔係話倒咗落個垃圾桶煮過就得噶嘛，係咪？一定要一種叫維繫，一種維繫嘅方法或者一種維繫嘅心態啦。咁我點維繫我同阿陶夫人
嗰個感情或者個關係嘅，就係即係除咗遷就之外咧，盡量去即係改變自己，改變自己嗰個態度咯。即係話，譬如人哋鬧你，譬如個老婆或者個老公話你，喂，你咁樣唔係幾得喎嚇，或者你咁樣係咪要改善一下咧？咁你即管諗一諗，自己咁樣做係咪有一個改善嘅需要咧？係嘛？定係唔好成日以為人哋係挑剔你或者係無的放矢係嘛？即係去叫攻擊你係嘛？即係你覺得自己永遠都冇錯咁樣。嗱呢個態度好差。咁我咧就係初初咧，我都係採取呢個態度嘅，因為始終都係喺香港過嚟冇耐啊嘛，係咪香港人嘛？香港人咧係咁嘅嚇。咁你唔好同我拗啦，係咪？因為我自己都係香港人嚟啊嘛。香港人係咁樣，係咁樣，唔中意即係認輸或者叫做認衰可以講叫。其實我自己本身我都已經係比較即係會認衰嘅人嚟嘅，但係我識嘅朋友啦嚇，識嘅朋友甚至乎咧屋企人或者係一啲叫做親戚咧之類咧，即係我諗唔到有邊個係認過衰嘅，雖然衰到貼地到咧都唔會認，唔會認嘅，即係唔會認自己錯。咁啊呢樣嘢就好弊。嗱呢樣嘢你擺喺出邊做嘢或者同人即係處事方式工作嘅話咧，咁冇嘢嘅，咁嗰啲係外人嚟噶嘛。就算自己屋企人都唔係自己最親嘅，即係自己屋企嘅人，即係自己個家庭嘅人，咪算咯，係嘛？最多咪見少啲或者點啊？但係如果你係自己屋企，即係自己屋老婆仔女，或者老公嗰啲，咁啊真係唔得嘅，真係唔得嘅。你硬鬥硬咧，即係你話真係盞死嘅，一定係到最後咧就係叫做玉石俱焚啦講叫離婚啦咁啊離婚㗎啦係嘛？所以點解個離婚率都幾高啊？我覺得尤其是香港人好中意離婚，真係唔知係咪結咗婚，即係我意思即係唔知係咪結婚就為咗離婚啊？曾經有個討論喺網上咧，有討論咩咧？喺網上討論咧就係話。即係嫁咗人啦之後咧，即係嗰啲女性啦、啲女士咧，需唔需要跟夫姓嘅咧？咁其實呢個好隨便嘅啫，冇乜所謂嘅，跟又好，唔跟又好，都係自己嘅決定係嘛？即係等於你呢個證件上面啊，需唔需要將你嘅姓氏改成為即係老公嘅姓氏咧？咁樣咁喺香港咧係我覺得唔會改嘅，多數唔會改嘅，就好似阿陶夫人同佢結婚之後都冇改嘅嚇。係過咗嚟呢度之後咧，註冊啦，喺呢度註冊，我哋喺度註冊嘅，咁咧就先至改咯，即係話喺個證件上面咧就改晒我個姓咯，即係唔用阿陶夫人嗰個屋企個姓。其實喺英國嚟講係好普遍嘅喎，好多人都咁做，多數都會咁做。你話係一個習慣又好咩都好啦，多數咁做。但係你話有咩唔方便咧？你話如果唔改咁樣，咁都冇話有咩唔方便啦，係嘛？但係只不過就係話證明你哋有夫妻關係咧，就比較困難啲啦，係嘛？唔通你下帶住一張叫做結婚證明書出街咩？係嘛？即係因為嚟講咧，就係西方人啦，或者英國人啦，即係譬如你話你係夫婦咁樣先算啦嚇。咁如果聽見你唔同姓嘅話咧，佢哋會皺眉頭嘅。點解你哋即係結咗婚啦？當然一定要結婚啊！即係住一拆啊！咁點解啲個姓唔同咧？即係佢覺得好奇怪咯。但係如果只係同居嘅話，你冇乜所謂。同居咪即係 partner 嗰種 partner 咪唔同姓好閒啫。但係如果住咗一拆之後咧，多數都係會改姓。咁最開一個叫做例子咧，就係譬如你去旅行啊，旅行去買即係保險咁先算啦，係嘛？即係我for example嘅啫。咁咧就係譬如你喺網上買嘅話咧，咁譬如你想買一個叫 family 嘅一個叫做即係特惠啲或者一啲有折扣或者即係優惠啲嘅一啲叫package 啊，即係嗰啲叫旅行 package 啊咁。咁如果你填個人名落去咧，嗰啲姓唔同嘅話咧，佢係唔會俾你去買呢個咁嘅 package， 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唔同姓嘛，你唔同姓你就唔係一個 family 嚟噶啦。縱使你係兩夫婦或者係咩都好啦，係嘛？你填落去。喂，都唔同姓啊！呢個人同你點會係 family 咧？即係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即係例子係嘛？咁其實有好多其他例子嘅，
好多其他例子嘅。我曾經舉個例子啦，就係、有個朋友咧去邊度塞班島啊嗰度去旅行咧，我講過㗎，兩公婆去塞班島，香港人嚟㗎。咁咧就係、你知塞班島係由美國管轄㗎咯。佢哋入境嘅時候咧就入境啦，咁個官員就問佢哋兩個嗰個關係啦。咁佢哋係夫婦咁樣，咁但係咧嗰個入境人員咧個海關一睇咁樣，佢話：咦佢係你太太啊？係啊，佢係你嘅丈夫啊？係啊咁樣。跟住咧就一睇，唔係，但係點解你哋嗰個姓唔同咧？即係懷疑你哋嘅身份，即係懷疑你哋入嚟嗰個企圖。咁咧嗰位朋友咧就都順利入咗境，咁但係佢話要費一番好大嘅唇舌，又話你要你知道啦，香港咧咁啊，中國人又唔中意乜啦，咁講一大輪，即係其實的確入房去問咗好耐，咁先至放個兩公婆入去旅遊啫嘛。嗱，咁呢個就係其中另外一個即係唔方便嘅問題咯。即係你嘅身份會俾人懷疑。嗱，呢一個係真人真事嚟嘅，即係嗰個苦主話俾我聽。咁所以係咯，所以講到邊度啊？係咯，因為講得太遠啦。又講翻維係嗰個叫做夫婦個關係啦。咁係咯。咁我嗰陣時咧就係由即係叫做唔認輸咧，就去到咧漸漸咧就覺得咧可能真係要有啲地方要改善啦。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要顧及對方嘅感受，係嘛？咁咧就係譬如改名呢度咧，改名呢度啊，我講漏咗。嗰個討論咧就有啲人咧話咯，即係咁第時我可以離婚咁咪好麻煩啊！就咁，即係話咧佢哋唔改丈夫名咧，即係跟丈夫姓咧，就係為咗離婚方便啲咁樣。即係我唔知道呢個係咩諗法或者理論啦。呢個諗法係咪好普遍啊？即係好多人咁諗嘅，我唔知喎。即係大家知唔知嘅？真係咁普遍啊！結婚就係等離婚啊！即係咁。但係我唔係嘅，我唔離婚嘅，因為點解咧？我知道我娶阿陶夫人嗰時候咧，我係真係愛佢先娶佢噶嘛，係咪啊？我唔係因為佢即係剎那嘅美豔或者大美人咁先娶佢噶嘛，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呢個陶夫人咧，佢除咗美麗之外咧，佢仲係心地好啦，係嘛？即係好多優點嘅，好多優點嘅。咁你問我喂，咁你娶老婆，即係當年啦，會唔會淨係考慮優點，唔考慮嗰個容貌咁樣？咁啊，梗係唔會啦。我梗係會考慮首先即係好簡單嘅，譬如你見到一個人咧，係佢個外貌吸引咗你先噶嘛，係咪啊？咁先至你識到佢之後，你先至會了解佢個人係點啊嘛，係咪先？咁當然我係以外貌先啦，係咪？咁我發覺，咦？除咗外貌之外，喂，真係仲有內涵嘅喎，即係等於香港小姐嗰句咁嘅口號係嘛？美貌與智慧並重喎。咁所以嚟講咧，我係唔會放手嘅，我講真，即係我冇諗過離婚。我由結婚我開始到而家都冇諗過離婚，離咩婚啫？無啦啦離咩婚啫？尤其是你有咗細路仔，係嘛？你離咩婚？你冇諗清楚先結婚咁樣。所以咧就係其實都花咗好多精神去維持呢個關係嘅。主要就係首先要改變下自己嘅態度先啦，同埋咧就係睇下對方陶夫人講嘅嘢啱定唔啱咯。其實我發覺近呢10年8年咧，我發覺陶夫人講嘢都真係好啱，批評我啲嘢咧。佢而家都成日踢話噶啦，係咪啊？話你噶啦咁樣，咁又係喎。就即係好似我咁啦，即係人比較即係容易信人啦，係嘛？同埋比較直啲，即係率直啲咧，所以成日得罪人啦。第一，成日得罪人。第二咧就係因為太易信人，成日俾人呃啦，係咪？咁經過呢幾年嗰個咁嘅叫做困擾之後咧，咁啊陶夫人真係講得啱，係咪你一話你噶啦？咁易信人係嘛？搞落個譜出嚟啦，咁真係喎真係。所以嚟講咧就係應該係要聆聽下咧，你另外一半或者你嘅太太或者你嘅丈夫咧講啲乜嘢，但係最緊要呢個態度要好咯，係嘛？因為係㗎，你嚟到呢啲咁嘅叫做外國地方咧移民咧，如果你即係兩個人嘅關係咧，即係你同你太太或者同你丈夫嘅關係係水火不容嘅話咧，咁你點生活啫？係嘛？移民已經慘啦，嚟到之後仲要同太太或者係丈夫搞到咁樣，
係嘛？為咩咧？啊，好多人都離埋婚添，咁為咩咧？啊，甚至乎未離都離咗婚，為咩咧？係嘛？你移民或者離開呢個地方去第度住，梗係有目的嘅，梗有個原因咁。但係你諗下呢個目的嘅原因，比起兩夫婦嘅相處嘅關係嘅婚姻關係，係咪更重要咧？咁如果你覺得係重要，更重要，咁你咪犧牲嚇，即係你嘅太太或者你丈夫。但我總覺得咧，無論乜嘢都好啦，兩夫婦齊上齊落咧先係最重要嘅，係嘛？即係去面對嗰個，即係嗰個前景，去面對嗰個困難咧，即係兩個一齊去面對咧，係更要重要過咧，就係話你因咩事要移民，或者你因咩事要回流咧，諸如此類。唔緊要，其實移民或者回流，全部都係自己嘅選擇，係嘛？選擇之餘，你一定要有一個好好嘅理由，係嘛？但係你做呢個抉擇之前，一定要想清楚，唔好後悔。如果唔係嘅咧，就係冇晒㗎啦啲嘢，冇晒，婚姻又冇咗，係嘛？自己辛辛苦苦建立嘅嘢又冇咗，係嘛？想重新開始又唔得，係嘛？翻轉頭又好似好好咁，但係又要重新嚟過。好多嘢咧，重新嚟過唔係咁容易，唔係諗咁容易。除非你一個非常之專業、非常專業嘅人，你一個技能係無可取代嘅。縱使係咁，離開幾年或者離開一段時間，翻去自己本來嘅地方，嗰個氣氛、嗰個狀況會唔會一樣？會唔會一樣俾到你成功嘅條件咧？咁樣嗱，呢個又要考慮，所以好麻煩嘅。真係唔好做人唔好三心兩意，真係。無論你移民又好，結婚又好，都係嘛？唔好諗住咧就即係最多米咩咯咁樣，最多米乜嘢就已經好失敗啦呢個人。所以嚟講咧，即係大家咧就係要睇清楚咯，係嘛？即係大家第一移民為咩啦？第二結婚為咩？係嘛？仲要一家大細咁嚟，係嘛？仲有你有細路仔噶嘛？即係諗清楚先好做咯。咁所以嚟講咧就係我好中意做一啲咁嘅 music video 所謂即係作為一個記錄啦，正所謂人死留名雁過留聲，自己又唔係啲乜嘢名人係嘛？又唔係好似蔡瀾先生呢類咁嘅名人係嘛？每個人都記得佢，每個人咧都知佢做咗啲乜嘢係嘛？咁但係如果有咁嘅可能，有咁嘅能力係嘛？或者有咁嘅機會嘅話，我係會將自己呢大半生，甚至乎喺死之前呢一生所經歷、所睇到嘅嘢。留翻個記錄咯，係咪？就唔好咧，就係灰飛煙滅啦，係嘛？好可惜嘅。所以咧就從今日起啦，如果你冇呢個習慣嘅話，從今日開始啦，就有個咁嘅習慣啦，就係咩習慣咧？嗱，而家好方便嘅啫，唔係好似以前咁啊，又要相機又要攝錄機，呢個手機搞掂晒嘅，就係將你所見所聞、你嘅生活，甚至乎你嘅家庭，你中意嘅嘢、你唔中意嘅嘢、你愛嘅人、你唔愛嘅人，嗰啲嘢全部咧係記錄下來咯。記錄下來之後咧，就好好地保存佢，或者做一啲比較詳細啲嘅 filing 啦，係咪？即係分開晒啲檔案咁樣。咁將來你揾翻出嚟咪容易啲咯。正所謂用叫咩話？養兵千日係啊，正所謂養兵千日，用在一朝係嘛？梗有用嘅嚇。好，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咁講得好長啊，太長氣啦就係。咁聽日再同大家講其他話題啦嚇。唔該晒。做Super Thanks 嘅渠道咧，咁你透過呢個 Super Thanks 咧就可以咧就係鼓勵下我或者叫做打賞下，咁令到我哋咧就呢個頻道咧能夠咧繼續咧就係健康咁成長。唔該晒，麻煩大家 subscribe、like、comment、share， 撳埋個鐘仔，有可能嘅睇埋廣告啊，唔該晒。